全新嘅旅程由北海道札幌開始，我哋喺夏天嚟到札幌最熱鬧嘅博野，搜羅北海道最出色嘅美食。喺市場品嚐花紹蟹同埋海膽海鮮檔，體驗最頂級嘅北海道和牛，仲有地道嘅湯咖喱同埋味噌拉麵，品嚐米芝蓮2星級 Omakase。到訪札幌市最著名景點，參拜北海道神宮，到訪圓山動物園，走過離小路商店街。除咗參觀札幌啤酒博物館，仲會體驗夏季獨有嘅大通啤酒花園，登上祖岩山，欣賞札幌最迷人夜景。我哋仲會利用 JR 同埋各種交通工具，探索北海道其他城市同埋地區，誠邀大家同我哋一齊踏上旅程，感受震懾嘅函館夜景，漫步登別地獄谷，暢遊心曠神怡嘅洞爺湖，登上北海道最高峰大雪山旭岳，浸淫喺四季菜之幽嘅花田入面，俾富田農場嘅薰衣草包圍，仲有唔少得仙境一樣嘅白金清池同埋白蘇瀑布。走過北方大地，深入咁體會北海道最迷人嘅一面，誠邀大家同我哋一齊踏上日本北海道之旅。